嗱，今日咧係2025年嘅4月20號嘅星期日嘅下晝啊，咁就係我哋嘅聯邦大選呢，就而家係 advance poll，就喺呢4日裏邊嘅復活節假期。咁大家呢都係好希望呢就有一個嘅係轉變啦，所以呢就大家都好踴躍嘅投票。今次呢個係聯邦大選呢，有一個好奇特嘅一個嘅現象呢，就係我朋友呢就話俾我聽，一定要出去影一影，因為呢呢幾日呢係一個 advance poll， 但係呢佢話好奇怪，好多時呢係 advance poll 呢都唔會話排隊嘅，因為通常有4日啦，而且呢每一日呢都係有成12個鐘頭啦。咁但係呢佢話呢而家呢好多時嗰啲 advance poll 呢都係排隊喎。嗱，咁我自己今日咧就嚟咗我自己嘅選區嘅 advance poll， 咁我當然係想投票啦。咁我睇下我呢個 community centre 會係咩情形呢？一入到嚟咧就啲指示咧都係好清楚，一路咧就過去啦。嗱，咁一路行入去，見到哇真係排隊喎！嗱，講個小插曲俾大家聽啊！我咧就真係咧好大懵啊！我係收到嗰張 voter card 嘅，但係竟然咧就係唔知點解咧係喺屋企揾極都揾唔到喎。咁所以咧我只係揸住我嗰個係駕駛執照就嚟到呢度係想投票啦。嗱，咁我入到去咧就有個職員話：如果你冇 voter card 咧，你就喺呢度等啦。咁喺嗰度咧就係唔需要排隊嘅。哇！我心諗哇咁着數，我冇帶呢個 voter card 又可以快啲咁。咁啊我就企喺嗰度等啦。咁後尾咧就有個職員咧就好細心咁解釋俾我聽咧，原來咧佢只係喺佢個小冊子嗰度揾到我嘅資料，就發覺咧我係可以喺呢度投票嘅。咁但係佢就話咧，如果你而家出翻去排隊嘅話咧，就大概係40分鐘。但係佢話如果你唔想排隊嘅話咧，你亦都可以去我哋嘅總部度投票嘅。咁佢就話咗俾我聽咧，個總部咧就喺呢一度咁樣。咁我心諗，哇，等40分鐘，不如而家揸過去啦。佢話都唔使10分鐘，咁我咧就選擇咧都係揸去佢嘅總部啦。嗱，佢呢個服務態度咧係非常之好。嗱，有一樣嘢咧就好開心，想同大家分享嘅。咁喺呢一個 centre 裏邊咧，我目測咧大概係有7個職員啦。咁其中有3個咧都係我哋華人嘅後生仔喎。咁我覺得咧就係非常之鼓舞嘅。雖然今年我唔得閒參加，但係我見到呢個現象，我都覺得係非常之開心。我實在好想係鼓勵大家，你既然係嚟到加拿大生活，你就一定要了解我哋手上嘅選票係幾咁重要。你點樣可以深入去了解呢？就係你參加佢哋嘅工作，其實好好㗎。你受訓期間，佢已經俾錢你，之後只係工作幾日，你就對加拿大嘅選舉呢就有一定嘅認識㗎啦。嗱，亦都同牆上邊亦都有啲指示嘅。嗱，亦都咧係有一啲嘅係你可以寫低你個 comment 嘅。嗱，我終於咧就嚟到總部度投票啦。嗱，入咗嚟之後咧就有條樓梯行上去嘅，咁就呢一度係啦。哇，咁樣轉彎上去嘅。咁上完樓梯之後咧，就入咗嚟呢一個嘅 building， 好就入去咧就唔可以影啦。今日係21號，亦都係預先投票嘅最後一日，希望大家盡早去投票。如果唔係，就喺28號當日投票日見啦。我不妨亦都將我之前報道過嘅競選工作擺喺我個描述欄嗰度，俾大家重溫。希望第日有機會同大家喺呢度做嘢啊！